这也數55第11節安樣講到上帝嘅話語，從上帝嘅口裏出嘅話語，50到講盡失敗。那表示咧講上帝講出嘅話，一定要做。上帝講出嘅話係嚟撒做嘅話去行，嚟撒做嘅話去做，一定得到勝利，得到成功佢喊嘅話。那所以即是講係講世間你行到，是講5啲人班人行，是講2人班人做，是講聽上帝嘅話，因為佢嘅話一定帶是講得勝，一定帶是講勝利，因為佢嘅口話，上帝嘅話語講出唔是失敗。那呢個簽音書23、18節安樣講是講啲，因為呢個前途一定有。呢個盼望唔是切合，呢個盼望唔是無合，那所以即係聽上帝嘅話嚟行，因為呢個話唔是浪費到講盡，你飲完呢個話就嘅話去做，呢個聖經講啲家啲，即係個前途一定有，即係個盼望唔是無合，聽上帝嘅話一定係個勝利，聽上帝嘅話一定係個得到嘅平安，聽上帝嘅話一定係個要喜樂要快樂，所以你三回你行到，阿門。